Hello，大家係小牛啊！咁咧，今次咧我就要挑戰一隻辣條啊！咁咧就係呢一隻辣條啊！咁咧就係呢隻叫做魔力辣條，香辣味見唔見到？但係咧好似個名好驚人，睇下個辣度係咪真係好驚人先？你開實成個，要唔要？喺呢度睇，喺呢度睇唔係幾深。其實係好紅，不過喺鏡頭睇唔知點解唔紅，唔係太紅。好食。佢嘅品質同麻辣王子差唔多，不過就好熟。麻辣王子辣啲，呢個冇咁辣。我呢隻我中意啊，好食。哦，好食。我食咗條，我3條裡面仲有3條。想？好。即係禮拜五就無啦啦打電話俾我，唔知做乜嘢，之後就話掛住我。好食，我食咗條。之後又無啦啦搭，我無啦啦搭巴士搭到翻烏溪沙，食飯。之後叫我接佢放學。好食。黐線㗎！都唔知喺學校。其實呢隻魔力辣條咧，就都係等於淡仔嘅5水辣就有，不過咧但係我都好推介大家去買嘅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呢個係中辣味，好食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咧我哋嘅試食呢個辣條咧就完成啦。咁鍾意嘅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你想我哋挑戰啲咩其他嘢啊？咁就最重要記得訂閱啊，因為咧我發現咧原來係有70%嘅觀眾係冇訂閱到我哋，而且係淨係睇咗片咧，就有30%嘅觀眾係只係訂閱咗就再睇我哋片嘅啫。咁所以就記得訂閱啦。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，拜。